膽小姐同有密集恐懼症嘅神體，俾你5秒鐘時間。1、2、3、4、5。哇，好多啊！好多啊！全部都螞蟻，唔知咩事。哇！你啱啱去商場咧買咗呢啲殺螞蟻嘅嘢咯，希望搞得掂。哇！一噴全部唔識喐你嘅，哇！好勁啊呢個！你睇下，啱啱仲喺度喐嚟喐去，喐嚟喐去，噴噴噴噴。噴，哇，好正啊！縮晒水啦已經，哇！而家咧要將佢噴到呢啲牆身啦。嚟緊咧，我就要喺牆角嗰度咧裝呢啲盒仔上去啦。咁希望咧就佢哋帶返屋企，又或者自己行咗入去咧，跟住咧就殺晒佢哋啦。呢啲嘢個使用方法咧就係打開咗呢啲窿窿啦。佢話跟住咧就放喺見到螞蟻最多嘅地方啦，地方隔1米半到3米，跟住連續放咯。咁希望將佢哋殺死晒。好啦，大家睇下呢個牌子係咩啊 ？And Be Gone， 戰果如何？冇一隻螞蟻可以活着咁樣行出嚟。仲有一隻蜂王，哦，唔係蜂王，螞蟻王。哇！噴藥都唔死啊，犀利啊！大佬真係大佬。我而家用緊3倍鏡，所以其實佢真係好大隻，好似一個10仙銀仔咁粗。噴你！